One down，佢要 attack。One down，佢要 attack，冇攞分。One down。而家攞一分咪追平咯，再攞一分咪咁樣計啦。如果追平嘅打，如果佢超前就冇啦。係啊係啊。阿斯用緊第二個投手㗎，好似 two ball。咩啊？冇 strike out 嘅，之前 strike out 空陣。T-ball，冇錯。阿欣，一個 strike，好快嘅 strike 先，好低嘅 strike 先。4-4，得啦。而家好似唔係強棒啊！而家應該唔係強棒啊！韓琦，韓琦有啊，好狠啊！韓琦同架仔打得好勁，韓琦同架仔好勁。咦？會唔會錄晒我啲音咧？一個 strike，緊張，係啊係啊，高飛高飛，收後搞掂，error， 再1-2。